我哋今日會去正佳廣場隔離嘅天環廣場兜一兜啊！呢個天環商場咧，應該咧都係賣啲奢侈品嗰啲。有興趣大家可以嚟睇下，個樣真係幾靚㗎。哦，有喜茶㗎裏面，同埋買啲化妝品啊，名牌子啦。天環廣場啊，係2016年落成嘅。佢有11萬平方米啊，有190間店鋪進駐啊。佢主打係年輕時尚高端品牌啊，更有多間網紅餐廳添。嗱，有喜茶㗎，呢度幾犀利。係咪要嚟翻杯汪汪滋滋啊？現代嘅廣州嘅天河區就係咁樣㗎啦。繼續行下呢個天環廣場先。我哋一入到天環廣場啊，就走咗去一間甜品鋪頭睇下喎。哇！你睇下呢度一啱啱嗰啲係乳酪同埋布甸嚟㗎，睇到都想食啊！呢度啊，仲有一間好大嘅蘋果店啊，大家真係要嚟睇下。哦，上咗嚟個平台度啊！你睇下幾靚！哇！呢個商場真係好大好大好大。哦，有加價呢度。嗱，我哋跟住落嚟咧，就去前面呢一座好新嘅建築物啦，就係叫太古匯啊，好似話係有啲嘢睇嘅，都過去望一望先。我哋就由天環廣場啊，用咗13分鐘時間行咗去太古匯啊。而喺中途啊，我哋見到啲有趣事喎。哎呀，慘啦，個女仔冇戴頭盔，俾人哋捉啊！最慘係要影相啊！俾人捉咗冇戴頭盔啊，真係陰公。頭先佢揸係支旗嘅。原來太古匯啊，就係買啲名牌子嘅。你睇下，你會見到 Hermes 啊，同埋見到 LV 嘅喎。哇！呢度咧簡直係廣州版嘅置地廣場，真係高級地方。下一站啊，我哋嘅目的地係海心沙公園3號橋啊！我哋會乘坐地鐵3號線啊，石板橋站啊，坐2個站，然後到珠江新城啊，然後再步行11分鐘啊，就會到底個海心沙亞運公園3號橋噶啦。我哋嚟呢度嘅目的啊，喺呢度因為開咗個叫他市集嘅小市集喎。好，我哋過去睇下。哦，即係好似香港嗰個叫咩中展會咁，我覺得突然間有啲似。哇！係咩嘅？哦，有啲電話繩嗰啲自己整嗰啲咯。馬連店馬繩好靚。哦，仲有啲首飾。哦，有啲士多啤梨賣喎，唔知點計咧。哦，38一斤。那藍莓呢？藍莓是65一盒。哦。一盒有多少？1盒是400。這哪裡的藍莓？遼寧丹東的。好啊，我哋就揀幾粒食下啦，38蚊斤。大粒。係咯，咁大粒，我真係想試下冇味。哇，這個好紅啊！這紅的。那邊也有點。真係買咗士多啤梨啊！我哋。哇！正啊，好食啊！好甜唔甜啊？哇，好甜喎！喂，整粒嚟試下。超甜，同金黃有得揮喎。哦，呢度咧有得即場食薑撞奶啊、雙皮奶喎。呢個姐姐會整俾你飲㗎。真係有晒廣州特色啊！嗱，老西關奶粉，嗱有得食唔幫你我親啊！哦，呢間咧就飲陳皮嘅，食陳皮茶。飲陳皮茶呢度，呢個區域咧全部都飲茶喎。
呢度就有荔枝炒、荔枝薑茶，真係幾有趣喎。啲郵票啦，哦，大版票、小版票，呢個係純金，一克金嘅，哦，金嘅郵票。係一克金嘅。哦，呢啲全部都係阿店主自己手寫嘅。新年咧買呢啲一流。關注小紅書可以送啲書籤，我自己寫㗎。全部都係我自己寫嘅。我沒帶。報褲啊！個個嘅月對真係比較抽嘅。你試帶，你試帶。你自己先知係咩味。呢啲冇擺呢度。哦，呢啲係合香珠，即係啲揾啲藥材咧整成粉粉，跟住就壓成珠珠嗰啲，係啊，之後就香味嘅。係啦，養生咯，係啊，哦，真係好多嘢睇，咩都有，同埋好新穎啲呢個嘢。正喎，呢個刺繡，刺繡又有，好正啊啲色，嗰個得意啊，呢個得意，係咪？啲荔枝幾靚。栩栩如生啊！係啊，仲有啲牛仔布感覺嘅毛公仔。啊，哦，呢啲全部都係啲冷織嘅花喎。永不凋謝嘅花，係啊，得閒洗下佢又乾淨翻嘅。好得意啊！呢度有啲迷你，哎呀，蒜頭啦，白哇名副其實嘅白菜仔啊！哇！呢度好多花啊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冷製嘅花。你睇下。去到第二檔咧，除咗咧冷花之外，仲有布花添喎。呢間嘢全部都係做布藝嘅。嚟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做布藝嘅喎，呢間。嚟，你睇下幾靚。嗱，呢兩檔咧就賣嗰啲大灣雞嗰啲玩具，真係幾多嘢睇㗎。哦，呢間咧就係買啲 3D printing 嘅鞋，而家可以科技去到用 3D 印鞋啦，真係難以想像啊！而家呢個世界真係，嚟呢間公司啊就係。哦，呢個 area 咧就係同啲口腔護理有關嘅喎，有洗牙器材啦，自己屋企洗下牙，有唔同嘅口腔護理嘅產品嘅喎呢度，嗱眼護理啦呢度就係，真係咩都有。行完他市集啊，其實已經接近夜晚啦，而我哋下一個目的地就係去呢個沙面島行下。我哋會由地鐵5號線珠江新城站啊，然後坐4個站到呢個歐莊站啊，然後轉乘6號線啊，再坐8個站就會到達黃沙站啊，然後再步行11分鐘啊，你就會到達呢個沙面島噶啦。全程啊需要差唔多成個鐘啊，所以大家要預備早啲時間啊。你睇下廣州地鐵咧都幾多禁忌嘅喎，好多嘢唔俾做啊！大家一定要遵守法例啊！知唔知啊？到咗黃沙站之後啊，我哋從呢個 E 出口離開啊，行去沙面島嘅途中啊，我哋就欣賞下廣州古老嘅街道。哇！呢度好舊式古老嘅藥材鋪啊！成條藥材街啊！呢度古，呢度一陣藥材味嘅。錢好多啊！廣州真係一種老城市嘅味道，啲街道咧好古老啊！嗱，呢條橋咧都好多啲手信嘢賣喎，你睇下，都係買啲手信嘢咧，俾啲遊客啊嚟呢度買嘢嘅。哇，過沙面島咧就咁嘅喎，原來有條河，
中間有條好古老嘅橋。喺個嗰邊咧，好似去咗澳門咁樣喎，啲歐陸小鎮 feel。呢度就係沙面島啦，出名啲歐陸 feel 啊，古色古香。好似以前呢段有租界嚟嘅，我記得係。好似係租界嚟㗎。係啊！哇！大家睇下沙面島真係好靚喎，好似去咗澳門咁樣。呢啲就係歐洲 feel 啦。喺廣州好似去咗歐洲。廣州咧真係同深圳好唔同。深圳咧就冇啲古色古香嘅嘢嘅，全部都係新。改革開放之後就乜都係新嘅喺深圳。呢邊咧就好翻啲歷史遺留嘅痕跡，你睇下，好靚㗎，全部都係啲古舊嘅建築啊咧，有時代嘅見證啊！沙面島啊，喺第二次鴉片戰爭之後啊，被割讓俾英法聯軍啊。英法聯軍啊，總共統治咗沙面島85年啊，直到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啊，1946年左右啊，沙面島啊先正式歸還翻俾中國政府啊。所以啊，到而家仍然保留咗好多當時候興建嘅歐陸建築喺度嘅，裡面啊包含咗當時候嘅銀行、領事館、洋行同埋教堂喺裡面嘅。上環保樓哦，呢度咧，依間好似有啲咁嘅柱建築咧嘅地方咧，係間鋪頭嚟嘅，叫萬寶樓，唔知買咩嘅，入去睇下先。得意啊！呢度咧有啲香賣啦。哇！呢隻雀好嘈啊！一樓进，右转，万宝路一樓进，大門右轉，有動物。哦，哇！依間 Starbucks 好靚喎，你睇下。但係咧寫住哈利波特啊，有咩關係咧？同哈利波特？哦。哦，94分3車站啊！哦，睇下幾靚！哇！哇！成間 Starbucks 都係同哈利波特有關㗎啦。主題啊，唔知佢係咩學院咧？係啦，但係有一就知佢咩學院啦。你睇下，好似去咗環球影城咁啊！哦，有個火爐喎。我哋搭火車啦去。我哋走啦，月台呀！哦，原來呢度係咧匯豐銀行舊址嚟嘅喎，你睇下，咧唔知有冇 ATM 撳錢咧？應該係。嗱，好多人喺度打卡㗎，始終都係匯豐銀行啊嘛。原來咧呢度咧係以前美國領事館嚟嘅。你睇下幾靚呢度，度咧好似人哋以前咧拍嗰啲大宅咧，神秘大宅。迷離莊園啲。迷離莊園啊，係啊係啊。唔知咩有個爵士喺入邊嗰啲。見到個爵士行過。哦，呢度就係德國領事館舊址嚟㗎，呢度你睇下，又係好古老喎，你睇下。而家變咗一間餐廳嘅應該係。
沙面島啊，另一個特色就係梗係依間白天鵝賓館啦，睇下。沙面島咧，行幾十秒咧，就行咗過嚟海邊噶啦喎，即係頭先嗰啲歐陸建築，跟住咧就側邊就係個江邊嚟嘅，睇下個江邊幾靚嚇，人哋個江同我哋個維港真係差唔多咁遠距離嘅啫，你睇下。好啦，我哋去最後一站聖心教堂啊，睇下嗰度有咩食先。而家過去睇睇。我哋由地鐵6號線文化公園站出發啊，經過1個站去到一德路站啊，然後再步行7分鐘啊，就會到達聖心教堂噶啦。我哋到咗啦，但係入咗夜啦，佢太夜啦，已經閂晒，但係有人喺裏面做緊彌撒嗰啲嘢，應該睇下。好多真係好多天主教徒噶，廣州都好多人喺裏面喺度祈緊禱。教堂附近呢都係冇變過噶，但係啲餐廳我記得就唔同咗樣啦，以前唔係咁樣。哇！呢個教堂好似惡魔城嗰個教堂啊，嗰隻 game 惡魔城嗰隻教堂。離開聖心教堂啊，我哋用9分鐘時間步行去呢個星環國際商業中心食嘢啊！我哋行完教堂呢，就去咗呢個叫星環嘅商場喎，係嗰啲本地人頭先同我哋講呢度有嘢食喎，我哋入去睇下先，睇下有咩食。哇！呢度好靚喎，有噴水池，有個一望無際嘅天空。好啦，我哋就決定今晚就食呢間小東北，入去睇下先。我哋咧到咗2樣餸啦，而家咧佢係俾啲手套，好搞笑嘅，俾卡超傻鴨嘅手套嚟喎。咩都有喎，唔同喎。嗰個先係傻鴨，我係傻鴨，同埋車厘龜。咁我講呢個啦。我哋今日食京菜夜晚黑喺呢個商場度。東北京菜。咁呢個係咩嚟㗎？炒三鮮嗰啲咁。炒三鮮係啦。係啦，但係都係啲齋類嘢嚟嘅，好似唔係海鮮嚟嘅。即係青椒、薯仔同埋矮瓜。哦，即係素嚟嘅。呢個咧係啦。呢個就係咩啊？呢個類似係咪叫咩咧？片尾鴨啲 friend 咯。係啦，佢個名就叫做春餅京醬肉絲啊。嗱，點整㗎啦？而家我哋示範一次點整喎。睇你中意食啲乜，跟住就每人夾少少。係啦，係啦，跟住啦，每人嘢少少啦，一個少少啦。呢個就芫茜真係好過人㗎啦。好，跟住就打好佢。然之後咩口感咧？係啊，一嘢擺落口。冇錯。點啊？味道如何啊？有少少後悔唔應該落芫茜，啲芫茜太搶味，搶咗我啲肉味。啲肉就 O K 嘅啲味係嘛？啲肉 O K 嘅，佢係嗰啲好濃郁嗰啲係咪叫麵豉醬咧？醃過佢之後攞嚟炒嘅。即係咪甜㗎？甜甜地、鹹鹹地咁咯。哦。如果就咁食，好似有少少鹹啦，啱先覺得。哦。係啊。係啊。咁我哋試下個炒三鮮啦。好。可以啊！點啊？味道如何？呢個炒三鮮？呢個炒三鮮，我一開頭以為佢好似齋菜咁樣嘅，跟住結果估唔到佢咧，將所有嘅材料咧，即係首先炸過之後，佢係特別香辛，特別係薯仔嘅，都知炸完幾好食㗎啦。香辛嘅。係啊，跟住可能再揾啲蠔油炒翻，味道幾適中。鹹定酸定係甜咧？鹹。鹹嘅 ，OK 喎，想象到。咁我哋試埋個羊肉啊！依家啱啱上嘅啫，羊肉。哇！有酥唔酥啊？唔酥。最正係咩啊？係孜然羊肉啊！係啊，其實咧，大家咧呢幾味餸本身都係辣嘅，但係我因為我哋唔食辣，我哋叫佢走晒辣啊，所以會有少少口感唔同。哇！完全咧，好似平時食串燒鋪咧嗰種
羊肉串嘅味道。咁啊抵食喎，咁多條串燒喎。係啊，好雞肉食啊佢，好香啊！係啊，啲鹽粉好夠啊佢。嗱，呢一餐咧個單出咗啦，咁即係成為190蚊啫。我哋有3味餸 ，OK 啦，可以啦，190.7嘅人民幣，為200零蚊港幣啦。睇翻個匯率啦。食飽飯之後啊，我哋就離開呢個星環國際商業中心啊，跟住我哋用9分鐘時間啊，步行去呢個今晚我哋所住嘅地方啊，一米公寓。哇，條橋幾靚，你睇下夜晚黑嘅廣州幾靚。而家呢，我哋呢先揾酒店啊，因為呢廣州其實都唔係深圳咁多人啦，我哋就好放心一定揾到酒店。我哋揾啲好平價嘅旅館咯，諗住100-200蚊咁樣啦。我哋而家過去睇下先，沿住江邊揾。我哋頭先見到一間嘅幾抵嘅，過去睇下有冇房。而家咧就喺呢個嚟，前面係個江邊嚟嘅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就去咗依間公寓，唔知咧睇下咩料喎。係咯，唔知有冇得 book 咧？而家咁夜。我哋咧就去到，跟住用 Apps 去俾錢會抵啲喎。咁咧，我哋就開始喺度買啦。好，我哋去揾我哋間房啦。幾多號咧？啊，正呢間好。入住請敲門啊！哦 ，OK 喎，幾骨子喎。我哋幾多錢話而家呢間房？200蚊港幣定係人民幣？差唔多200頭到咯，因為我用咗美團有啲券，所以減埋。200蚊人民幣。係啊，200頭人民幣到。咁啊抵喎，咁大間房。嗱，有廁所㗎，雖然係冇浴缸，但係其實如果你成日過嚟玩嘅。我覺得可以咯，200蚊。睇落四正，起碼新淨咯。係啊，即係唔係舊酒店。係咯，入嚟冇乜味咯，都 OK 嘅，最緊要冇煙味咯。check in 完之後啊，我哋就喺江邊行下，過埋橋睇下有啲咩睇先。哇！我哋 book 完酒店就出嚟行下江邊，消化下，食飽飯，幾靚。有興趣你可以咧搭喺隻郵輪珠江營。係啊，啲時間就餘下嘅。有主題喎，原來介紹。110幾蚊到108之間咯。係咯，但可口可樂係貴啲㗎嘛。夜晚黑先開始嘅。係啊，7點鐘開始。咧就係搭呢隻船啦，你可以坐呢隻船就遊珠江啊！呢個珠江啊。係啊，係啊，咧就咧沿住呢條樓梯咧就上呢條橋喎，就係啱先睇到嗰條橋啦。上去睇下先，睇下夜景先。咧我哋又上到呢條橋啦，你睇下，哇！呢度條睇風景真係一流，睇幾靚，好似拍戲咁啊！哇！睇下幾靚。我哋而家企喺橋嘅中間，左邊咧就係越秀負責，右邊咧就係海珠區，係兩個唔同嘅區嚟個。我哋企喺河嘅中間。嗱，我哋行到去個叫海珠區咧，附近有好多啲宵夜檔嘅。我見到對面都係嘅，頭先嗰邊。好多啲宵夜檔嘅呢度，全部都係大排檔咁食嘢，好正。哇！真係好多嘢食啊！你睇下，好多宵夜檔。我哋有啲後悔頭先咧去咗商場食啊，應該喺度食仲正，仲有風味。大排檔。哇！哇！有隻龍舟啊，咁大隻龍舟嘅。
好正喎，係咪叫主題觀光船啊？佢叫。係啊，好啦，我哋咧今日嘅拍攝完啦，我哋送隻龍舟走啦，第2集再見啦。拜拜。下一集啊，朝頭早我哋會去聖心教堂再兜下，然後啊我哋會去蓮香樓食早餐，之後啊我哋會去永慶坊睇下古蹟、購物同埋睇下李小龍嘅故居。最後啊，請大家撳下個訂閱掣啊，支持下本頻道啊，多謝晒啊！